我想講呢一套呢，係一套我自己睇完好心噏嘅一套電影啊。我本身我對雷傑係完全冇認識，我冇睇鏈鋸人嘅漫畫，我亦都係冇俾人劇透過鏈鋸人嘅電影會發生啲乜，就係喺我睇鏈鋸人嗰個星期。好多師兄就同我講話，喂，鏈鋸人電影要睇喎，好好睇喎。咁我喺嗰個星期咧，我就去咗睇鏈鋸人。我係睇一個普通版啫，我冇睇話咩 IMAX 啊，冇睇話咩 4DX。佢唔長噶，佢嗰個電影嘅時間個半鐘，但喺呢個半鐘入面，我好似談完一場戀愛又失咗戀咁，好心噏。我會形容我睇完之後，我個心係好唔舒服嘅，係覺得好可惜，好唔抵，亦都要你要，亦都係你要接受個世界就係咁。好多時候係唔能夠盡如人意嘅，你亦都唔會話所有嘢都係 happy ending。或者係所有嘢都圓滿，好完美。佢唔似鬼滅嗰啲王道啊，佢唔似嗰啲王道電影、王道嘅動畫，所有嘢都係一個好 make sense 嘅，亦都係比較叫做所謂 happy ending 啦。但係鏈鋸人就唔係咯，佢就係要咁樣，佢就係要同你講冇噶，呢個世界就係咁噶，係就係咁多遺憾。我係睇完之後，我一路睇，我睇完我嗰個原場嗰個 roller， 然之後聽完佢嗰首片尾曲，我一完咗我都有 keep 住喺我電話都有繼續喺度聽 I Was Out。你出唔到嚟嘅，認真。我係我嗰晚雖然過咗幾日都其實都出得翻嚟，但我嗰晚全晚好似有少少憂鬱，屈住，即係個心唔舒服。認真係比我想象中好睇好多啊！因為我本身冇抱好大期望入去睇呢套電影嘅，而我真心建議未睇嘅手足係可以都入去睇。你就算你唔知道鏈鋸人第一季嘅動畫發生咩事，你都可以入去睇嘅，因為我覺得某程度上佢呢套電影係獨立出嚟，你自己睇都得嘅，認真嘅。你係可以獨立走出嚟當冇前文後理咁睇，都無傷大雅噶。雖然我自己有睇鏈鋸人嘅動畫嘅，但係我覺得有睇同冇睇嘅分別係唔大嘅，都係好深刻。鬼滅定佢好睇啲，作畫上我中意鬼滅多啲，劇情上我中意鏈鋸人多啲，因為我會形容係兩套嘢好難，有啲難比較嘅。我覺得有啲難比較嘅，係劇情上我覺得係鏈鋸人嘅，認真嘅。我自己真心覺得劇情上鏈鋸人係你睇完你會回味嘅，你會有啲嘢嘅拎走嘅。鬼滅你睇完就係睇完噶啦，睇完就係睇完咁咯，就係咁樣。我錄聊先。
所以真心覺得鏈鋸人仲未睇嘅可以入場睇。咁當然啦，未睇觸電嘅要優先過入場睇鏈鋸人啦，因為鏈鋸人仲多場噶，觸電咧真係我諗差唔多噶啦先。鏈鋸人係要睇，但係觸電更加要睇咯。屌，喂唔係喎，佢加翻好多場俾觸電喎，幾好。趁佢而家仲特登係，我記得啦，因為我嗰陣時咧去借票啊嘛。借票嗰陣時咧，導演有講嘅，就係因為咧觸電啊，